你哋班人由頭掃到落腳趾尾啊！即係無論係戴帽、戴眼鏡、着 T 恤、着牛仔褲，一啲全部都係西方元素嚟嘅喎。咁我想問，我又可唔可以話你係崇洋媚外啊？又唔見你加翻啲中國元素啊？咁你不如咪試下戴翻肚兜咯，攬翻條尿布，甚至乎紮埋腳咯。都係大將，咁相信大家都知道喺中國裏邊啊，有一位嘅歌手咧，可以話係神一般嘅存在。佢之所以係神啊，除咗係因為佢一直以嚟都創作咗唔少經典嘅流行歌曲之外咧，更加重要嘅就係佢係從來都冇翻過車，冇俾嗰班中國網民出征過噶，呢下先犀利啊佢！冇錯，就係周杰倫。咁之但係直到最近，咁佢係終於炒車啦。使唔使咁快啊？係咁快啊！揸住啊！等先，到你啊！唔好炸低低啊！緊嘢，等先得喎。就係因為佢最新嘅嗰張專輯，就俾一大班嘅中國網民啊批評佢崇洋媚外，全部都係嗰啲西方元素而冇中國風嘅，有冇搞錯啊？又話咩愛國歌手、愛國藝人，咁之大家居然裏邊嘅嗰啲元素全部都係歐洲啊、西方國家嘅嗰啲嚟㗎，睇到我就真係。你又係嘅，你明知道你係賺緊中國市場嘅錢㗎嘛，你梗係要迎合翻嗰班中國網民先得㗎，即係最起碼都要用華為嘅電話拍攝成個嘅 MV， 然後中間咧就不斷加插好多中國國旗啊，成個 MV 嘅底色都用紅色，跟住再揾一大班嘅農民工入鏡大唱義勇軍進行曲，咁樣先係㗎嘛，啊成個觀感咪 fit 曬咯，咪啱曬嗰班中國網民咯。嗱，咁啊搞掂啦，一諗就諗到啦。傻啦，講笑啫。咁今日就斗簡同大家分享一下呢一件事，俾你哋去睇睇，到底好似一位神一般存在嘅男人周杰倫啊，點樣俾嗰班中國網民出征啊？哇！真係估唔到有生之年啊，都見到周杰倫俾人哋鬧辱華喎。哇！你話笑死唔笑死啊？咁入到最後，咁都就住一件事啊，簡單去回應一下嘅。OK。咁話說喺今年嘅3月25號，咁周杰倫最新嘅專輯《太陽之子》就正式上架，咁當中就包括咗12首嘅新作，就例係《西西里》、《愛琴海》、《淘金小鎮》、《香金的路》等等等等。而個重點仲要係，幾乎係所有嘅歌曲啊，都係涉及異國風情、旅行、古典娛樂、歐洲藝術一啲咁嘅西方元素，亦都係咁啊，就開始引發中國網民嘅爭議。咁有一啲中國網民就批評佢嘅新作不如早期嘅作品，而亦都有一啲啊就質疑佢整體嘅風格都係偏向西化，欠缺中國風。咁而且有中國網民啊，更加係翻炒出周杰倫以往曾經公開講過一句嘅說話，我覺得中國風很屌啊，大家都是要來學中文，不要崇洋媚外。咁正因為一句嘅說話，就成為咗一件事嘅導火線，有好多中國網民啊都拎翻一句嘅說話，然後批評。你以前呢就把中國風講得那麼高，但是你現在呢，你看看你自己的歌啊，你的新歌裏面都是西方的元素，你現在是不是自我打臉啊？咁呢度就都簡單俾大家睇下，究竟一班嘅中國網民係點樣批鬥周杰倫先啦。全網都在罵周杰倫，罵他崇洋媚外。以前周杰倫說華流才是最屌的，你看現在的新專輯，還有一首情歌都是以英文做副歌的，到底怎麼了？嘴上把華流掛嘴邊，專輯封面卻10之8九用的都是歐洲古典風。以前的周董，華流才是最屌的，現在的周董歌裡全是西方元素。聽完《太陽之子》，我才發現那個曾經稱霸華語樂壇的周天王，好像再也回不來了。周杰倫在國際樂壇上地位怎麼樣？沒什麼地位，比大張偉差遠了。起碼大張偉的歌在黑人群體還是很出名的。周董的歌不要說在歐美了，就連在泰國門票都賣不動，花60塊錢就可以在曼谷看周杰倫演唱會。周杰倫太想成為國際巨星了，可他忘了自己的基本盤在內地。他出名的歌曲都是方文山寫的，純的中國風。他自己喜歡的卻是歐美大金鏈子、跑車辣妹，所以他常年想融入歐美奧圈子，姿態卑微。可人家不帶他玩。上次美美開演唱會，他自己買票進去看，卻對記者說是送的，搞得也很尷尬。咁更黐線嘅就係有一班嘅中國網民啊，仲要係進一步批鬥埋一個新專輯負責編曲嘅黃宇芬，咁啊質疑佢嘅表現同埋能力，而最後就搞到人哋抵受唔住壓力，然後喺社交平台嗰度出 post 回應講到話：人們總拿喜好嚟到判斷一件事的好壞。啊救命！我都係講翻廣東話啦，唔好意思啊。人們總拿喜好嚟到判斷一件事嘅好壞，仲將自己貼上希望你更好嘅標籤嚟到道德綁架。其實音樂同埋其他藝術一樣，中意嘅就多停留幾秒，唔中意嘅就聽下一首。你唔中意就話一個嘅作品依樣唔得，嗰樣唔得，你可以唔中意，咁但係唔該你唔好用你嘅準則嚟到定義別人辛苦做出嚟嘅作品。首先，第一個想回應嘅就係咧，咁呢一件事啊，其實最主要係可以聽到兩種聲音。第一種咧，就係針對住周杰倫嘅新作而作出批評；而另一種咧，就係將一件事上升到民族主義嘅層面，然後批鬥周杰倫佢崇洋媚外。我個人認為前者咧係冇乜問題㗎。咁始終每一個人都有唔同嘅口味、追求價值觀、審美觀，咁所以你對佢嘅新作有唔同嘅意見啊，都係好正常㗎喎。咁但係後者亦即係將一件事上升到民族主義嘅層面去批鬥周
杰倫啦。即坦白講句，就連我咁反共啊，都睇到拗晒頭啊。咁因為根據呢一班嘅中國網民嘅指控啊，就話周杰倫佢嘅新作幾乎都係用上大量嘅西方元素，所以就得出個結論就係佢崇洋媚外。哇！如果照你咁講，你哋班人由頭掃到落腳趾尾啊，即係無論係戴帽、戴眼鏡、着 T 恤、着牛仔褲，一啲全部都係西方元素嚟嘅喎。咁我想問，我又可唔可以話你係崇洋媚外啊？又唔見你加翻啲中國元素啊？咁你不如咪試下戴翻肚兜咯，攬翻條尿布，甚至乎紮埋腳都仆街。你睇你靚到。所以我一咁講完啊，係咪開始意識到自己係有幾咁戇鳩咧？咁更何況周杰倫哥之所以出名，就係因為佢混合咗多種嘅元素，中西合璧，將 R&B、Hip Hop、古典鋼琴、華語嘅歌詞同埋東方元素混合一齊，而造就多首經典嘅流行歌曲啊嘛！做乜嘢啊？你哋又即係周杰倫佢係喺演京劇、拉二胡出名㗎，戇鳩鳩咁真係。所以呢班人啊，如果單方面要求周杰倫一定要加中國風，甚至係強行即係喺比例上面一定要加多啲嘅中國風嘅話咧，查實你同歐巴佢對腳，然後叫佢參加馬拉松係冇分別啫喎。咁所以一件事啊，真係完美反映到一班嘅中國網民咧，骨子裏啊係刻有嗰種極權管治底下嗰種奴才嘅 DNA 㗎，就係乜嘢都係以愛國行先，然後自己咧又唔識嗰啲乜音樂創作嘅喎，咁但係都仲要加把嘴埋嚟指指點點，話充分表現出嗰種野蠻嘅思維，對創作者極不尊重。即係唔好怪得罪啲咁講句啊，你班仆街嘅存在啊，根本就唔係嗰啲咩保護又或者係宣揚中國文化，而係喺度不斷消費中國文化咋。咁因為你哋要嘅唔係一件好嘅音樂作品，而就只係為你哋提供愛國情緒嘅作品，等你哋可以翻到屋企對住電腦嘅時候都可以打晒飛機咁樣，但叫做搖鈴先。你哋追求嘅都唔係嗰啲乜嘢中國風，而就只不過係藉住周杰倫一種國際級嘅歌手去宣傳中國，從而令到全世界可以睇到卑微嘅你。你哋追戀嘅都唔係嗰啲乜嘢文化自信，而就只係單方面強能要求人哋加入中國風而暴露出嚟嘅文化焦慮。咁所以點解細佬我會對中國，尤其是係對中共咁反感？就係正正因為我由細到大對住一撲街太耐啦，由昔日嘅嚮往到清醒，再到絕望，而最後就選擇無奈離開，咪就係咁解咯。呢班撚屌真係有得搞，喺中共極權管治底下，一班人真係可以改變。華流才是最屌的，但是15張專輯有10張封面都是歐洲古典，以及 MV 喜歡在歐洲的街上莫名其妙的走來走去，然後結婚娶了個混血，在歐洲古堡結完婚移居澳洲了。還有一首情歌都是以英文做副歌的，到底怎麼了？到底怎麼了？到底怎麼了？就係因為你死嚟死去死唔去。咁再第二啦，都想回應埋，睇完成件事啊，其實大多數嘅網民就即係針對住即係周杰倫佢加入咗好多嘅西方元素，唔加入中國風，咁所以就話佢係崇洋媚外。咁睇到一幕咧，真係啱啱好印證咗我上一條片所講，就係大多數嘅中國人啊，都係有僵化嘅思維，無論佢哋學啲乜嘢啊，都就只會喺原有嘅知識上面不斷疊加，而唔係融合。哇，大佬真係完美解釋咗一班咁嘅中國網民，一班咁嘅小粉紅啊，佢哋個行為同埋現象啦。咁首先你要明白一個最簡單嘅道理，就係如果你真係想將中國風帶到全世界嘅話咧，你第一個先決條件必須係你要將中國風融入去全世界。咁啊，周杰倫嗱，雖然我政治立場上面係唔 buy 佢噶，咁但係佢喺音樂創作以至乎係宣揚中國文化一方面咧，喂，佢真係做得好好噶喎。就正如我剛才所講，周杰倫嘅歌曲啊，其實係混合咗多種嘅元素，有西式元素，又有東方元素。即係就例如佢以外歌曲《青花瓷》、《蘭亭序》，甚至乎佢最新嘅專輯，咁雖然表面去睇咧，的確佢係用咗好多嘅西方元素，咁但係如果你問我嘅話咧，我反而係覺得佢係想將東方嘅元素帶到另一個嘅層次，進一步去融入西方嘅古典音樂裏邊。即就例如本身最新嘅專輯嗰個名啊，《太陽之子》已經有東方哲學嘅味道啦。有嚟係喺個 MV 裏邊啊，周杰倫就扮演探長，即係就好似成個華探長咁樣啊，同周圍嘅古典藝術係產生咗一個強烈嘅對比嘅。咁同埋歌詞裏邊啊，就用到蒙羅麗莎微笑着哭泣，莎士比亞筆下的純真。咁你亦都可以見到佢係嘗試用華語嚟到描述西方嘅藝術噶。咁所以睇完成件事啊，我真係覺得周杰倫咧真係行得太前啦。咁因為佢深深明白到，要將中國風帶到全世界，就一定要中西合璧，符合大眾嘅口味。咁嗰班外國人先會拜，咁從而就令到佢哋慢慢去欣賞、去認識中國文化。而就唔係話好似中國大部分嘅人咁樣，一味就只係將最原汁原味嘅中國風強能灌輸俾全世界嘅人，然後逼你接受、逼你聽、逼你要講好好聽。單憑呢一點啊，到底
經係屌打緊99.99999999999%嘅中國人啦，尤其係嗰班咪柒咕碌愛國歌手啊，一日到黑就只係識喺度鳩叫啊！這就是美麗的祖國，哎呀，我愛我的祖國，起來不要這裡的一班。屌喇叭真係冇比較就冇傷害啊，簡直就好似係天才與白痴一樣嘅存在啊！但係冇計啦，咁始終中國依然仲有一大部分嘅人嘅文字都未開，又點識得去欣賞周杰倫一個最新嘅作品呢？所以咪走出嚟去鬧佢咯，話佢啊全部都係加入西方嘅元素，哎呀點解冇中國風嘅？咪就係咁膚淺咯一班人。咁我講咗先，咁你班人要個個走出嚟去鬧周杰倫咧，我真係冇乜所謂。反正又係佢自己去選擇中國嘅市場嘅，咁佢當然係要迎合你哋一班嘅傻瓜口味噶啦。咁而我就即係感慨嘅係呢一件事，又再一次令到我明白，即係點解現代嘅中國係咁難出到一啲好嘅作品，又或者係好偉大嘅人。咁就係因為你去幼稚園教書啊，都唔會走去鑽研微積分，甚至同啲學生去討論啊。咁你會做啲乜嘢啊？咪就係會睇下究竟邊一啲嘅小朋友賴屎賴尿啊，邊個扭計啊，然後扮小丑咧，咁樣不斷逗佢笑啊，咁咪得啦。